佢叫做肥紅，今年19歲。佢係我識咗20幾年嘅朋友。今日肥紅終於同咗個女神表白啦，但係結果，而我最近聽聞有一款叫做百花蛇草水嘅飲品，作為死黨嘅我，決定推薦俾佢，因為佢嘅味道會令你真正明白到咩叫難受。其實都好人卡，都唔係咁難受嘅啫。冇咗女神唔緊要㗎，你仲有我同埋百花蛇草水啊嘛。能成為密友，大概總帶着愛，但做對好兄弟又如此相愛。旁人會說不該，純情何時會讓這悲劇揭開？他真的很意外，想起相識以來，一起溫書逛街聽歌看海。